家俾我懟冧咗，想要翻啲貨嘅話，6點1000萬，皇后大道東281號，自己一個。喂，咁即係算咗？喂，唔好收錢住。喂。喂，係我啊，6點鐘，老地方 call 碼。得㗎啦，我明白。大佬，你要嘅嘢我已經攞咗，6點鐘嗰度等。我都估到你條死僆仔冇咁容易死㗎啦，幾好嘢啊你，做嘢咁搏。不過我真係估唔到你咁唔怕死喎。點啊？驚啊？使唔使同你女朋友仔團聚啊？唔殺你都有啲用嘅，行啦。大佬，我帶咗份禮物嚟啊！有做過咩嚟啊？冇，頭先有啲過節咯，係佢懟冧咗風少噶。原來就係你啊！未清楚遊戲規則就咪學人出嚟行啦你！1000萬，你估咁易俾你攞啊？我唔明你講咩？你再出聲啊你！睇下我帶唔帶你翻去餵？捉下我要嘅嘢咧，喺度啊，喺度啊，喺度啊！叫我做過嘅嘢，幾時你喺心望過啊？你做得好好，第時大板江山等住你打。多謝大佬。係啦，勇姐，個場你嘅，你揀一個。既然條僆係你嘅，你就唔好客氣啦，你嚟啦。死僆仔！你死之前，我教多你樣嘢啊！江湖規矩，一命填一命。咪喐！行快啲啊你！今次你做得好好，你嘅表現我一定會 report 上去。嚟啦，我係帶呢班人翻差館啊！點啊？做咗咩講啊？估唔到啊！你係個差佬。我只係一個普通人，你知得太遲。你覺得你真係咁易捉到我？睇下點啦。咪過嚟啊！一槍打爆你個頭啊！咪亂嚟啊你！放咗佢，死啊嘛！俾翻你啊！小心啊！你睇住佢，我想追佢。
今日係4月7號，後日我就要上庭指證社團嗰班人。龍 Sir 仲未決定幾時恢復我嘅身份。今日冇嘢做，我決定去散下心。萬寶路東山再起，快着草。今時今日仲記唔得自己係咩身份？係兵係賊，你自己最清楚。我做咗咁多年臥底，你估呢啲生活咁容易忍㗎？人生有好多悲劇造成嘅喜劇，有時你失去得啲嘢，同一時間得到某啲嘢，只係你唔知。我希望你做埋呢次，次次都話做埋呢次，鑊鑊都仲未做得翻差佬。3年之後又3年，10年都嚟緊啦。我保證你做埋今次就可以揸翻槍，而且係你自己揀做臥底。我做古惑仔夠有槍揸啦。你要記住，我冇得揀㗎，係你逼我㗎咋。如果當日你冇犯錯，就只要搞到今時今日咁啊。咁又點啊？我夠可以唔做警察啦。如果唔係我，你今日坐到呢個位咩？今次一定可以搞掂佢。信我啦。咁如果我死咗咧？唔會嘅，你一定要平安翻嚟。做嘢啦，今晚好地方見。